食雞髀啊！醒目喎，一碌佢即刻縮開有隻喎。臭雞髀食啊？又擠落去啊？臭雞。係咯，臭雞髀啊！唔俾拉絲我咪食雞髀咯哎呀哎呀，我好味啊！哎呀，我。條脷你睇下衰轉轉聲添啊，仲衰到。俾爹哋食下啫。哎呀，你唔俾我食，俾爹哋食下先。哎呀，唔好啊！爹哋食完你又食啊？幾慳皮喎！點解咁樣無啦啦佢有時學識食手指㗎？喂喂，今次冇伸條脷出嚟喎。哎有喎都食雞髀。哎呀，成隻身落去食雞髀。幾時食雞髀？